Hello，我哋一齊讀聖經啊！開始之前想問你一個問題啊，你有乜嘢日常生活成日都會做嘅咧？有冇一個熟悉嘅循環呢？就好似起咗身之後要執床啦，或者洗面刷牙啦，食早餐啦，跟住換衫返學啦，跟住做功課啦，去公園玩啦。係咪有冇一啲咧日日都會做嘅嘢咧？而當中呢啲你日日都要做嘅嘢，有邊啲係你鍾意，有邊啲你又唔鍾意啊？你覺得唔鍾意嗰啲，你可唔可以唔做咧？如果唔可以嘅話，點解啊？今日咧，我哋有一個嘅題目喎，要學習嘅喎，就係敬虔嘅日常生活。唔知你知唔知咩叫敬虔嘅日常生活咧？我哋一齊祈禱先，跟住希望天父爸爸嘅話語可以令我哋明白啦。我哋就合埋手眯埋眼啦噃。天父爸爸，好多謝你俾我哋可以坐低去讀聖經。今日有個題目叫做敬虔嘅日常生活。我哋未明白啊，求你幫助我哋啊，用你嘅話語去讓我哋明白我哋嘅日常生活點樣可以蒙你嘅喜悅，係你鍾意嘅。謝謝你聽我祈禱，奉主名求，阿門。好，我哋一齊睇下今日嘅經文先。哦，喺傳道書2章喎。傳道書咧係喺舊約嘅一個書卷，我哋其實好少會讀到嘅。好似有好多字啊，嗬。我哋首先聽一次，或者你同我一齊讀一次先啦。好，傳道書2章20節。我轉想我在日光之下所勞碌的一切工作，心就絕望，因為有人用智慧、知識、靈巧勞碌工作，所得來的卻要遺留給未曾勞碌的人作產業，這也是虛空，大大不幸。人一切的勞碌操心，就是他在日光之下所勞碌的，又得罪了什麼呢？他日日憂慮，他的勞苦成為愁煩，連夜間心也不得休息，這也是虛空。難道一個人有吃有喝，且在勞碌中享福，不是福氣嗎？我看這也是出於神的手。論到吃用享福，誰能勝過我呢？神喜愛誰，就給誰智慧、知識和喜樂。唯有罪人，神使他勞苦，將他所儲藏、所堆積的歸給神所喜愛的人，這也是虛空，也是捕風。哇，好似好深啊！嗬，傳道書究竟講乜嘢㗎？其實咧，傳道書咧係想話俾我哋知，其實有好多嘢咧，其實咧都唔需要太在意，太因為嗰啲嘢令到自己唔開心。因為咧，其實呢個係一個循環㗎。我哋咧可能覺得，返工或者做功課、讀書要準備考試係好苦悶嘅事情啦。但係我哋又要做好成績喎，所以我哋就會好擔憂、好擔憂咯。我哋雖然都會有，平常都會日常生活都會食嘢，都會飲嘢，都會休息。但係咧，我哋有時會覺得，我哋辛辛苦苦所付出嘅，我哋好努力讀書，但係個成績不如我哋預期啊。我哋工作咧，可能，有人咧會嘅成就咧高過自己喎。
我哋得唔到我哋覺得自己應得嘅喎，跟住咧就會好唔開心，好唔開心啦。但係咧，傳道書就係講晒呢啲事情出嚟俾我哋知，係再提醒翻我哋，其實神係一切都係神俾我哋噶。神咧讓我哋咧可以有健康啦，可以能夠吃喝啦，可以能夠有開心啦，可以過每一日，其實都係福氣嚟噶。我哋係因為每一個人都係一個罪人。所以咧，我哋要經歷呢啲嘅勞苦啦，呢啲憂慮嘅，但係我哋可以咧去倚靠神，相信神，記得咧一切都係喺神而嚟嘅。咁我哋咧就唔需要咧一被呢啲嘅憂慮包實晒，令到自己好辛苦喎。好，我哋一齊睇下今日嘅小故事，可唔可以幫我哋記得今日嘅學習先？媽咪，媽咪好煩啊！點解每個月都要做呢啲㗎？安雅好大聲咁喎，因為佢而家幫緊媽咪摺衫同包衫喎，係嗰啲係咧要教會咧諗住捐俾國外嘅孤兒院㗎。媽咪啊，我哋點解仲要繼續做呢啲啊？可唔可以做啲其他嘅事啊？好啦，好啦，好啦。不如我哋而家休息一陣，食啲阿姨做嘅蛋糕啊！呢個蛋糕係你最鍾意嘅。我知，我知，我知，係咪晴晴阿姨做嘅芒果蛋糕啊？我最鍾意食噶啦。媽咪咧就放低佢嘅衣服，就走去咧開咗個冰箱，將一塊蛋糕咧就俾安雅咯喎。安雅就即刻食，好好味啊！媽咪就話啦。諗下，如果晴晴阿姨覺得做蛋糕做厭咗，咁點算啊？我就好意外啦。吓，晴晴阿姨會厭嘅咩？唔會啩？冇晴晴阿姨嘅芒果蛋糕，咁我點算啊？我真係好鍾意，好鍾意晴晴阿姨做嘅芒果蛋糕啊！媽咪就話啦。如果冇呢啲衫，你話啦，孤兒院個細路仔又會點樣呢？安雅就開始唔出聲啦。媽咪就話啦，我哋牧師啱啱個主日學有講到傳道書嘅作者，佢會覺得人成日都重複做相同嘅事，好似好冇意義咁樣啊。但係喺傳道書2章24節，佢又講出咗個結論，就係我哋可以喺自己嘅工作中自得其樂，因為享受係嚟自於上帝嘅祝福。我哋係因為上帝嘅緣故去做家事，或者去做一啲可以幫助人嘅小事，我哋都可以搵到快樂噶。你覺得呢？嗯，安雅點下頭啦。咁等我食完蛋糕，我哋一齊再整理啲衫，捐俾孤兒院嘅小朋友啊！梗係好啦。當我哋做完工作之後，你仲可以食多一件芒果蛋糕添啊！嗯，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日嘅學習啦。原來咧，我哋通過傳道書係提醒我哋咧，可能日常生活我哋有好多嘢都係重複咁做，有啲我哋鍾意啦，有啲我哋未必鍾意㗎喎。但係咧，喺嗰啲唔鍾意嘅事情上面，我哋唔一定要扭計啊，拒絕唔做㗎喎。我哋可以咧諗下方法，去令到我哋可以開開心心咁樣做，因為咧天父爸爸咧係賜俾我哋有能力去做㗎喎。而呢啲小事咧，其實都會對我哋有益，或者對其他人有益嘅。我哋一齊讀下今日嘅金句啊！一、二、三。難道一個人有吃有喝，且在勞碌中享福，不是福氣嗎？我看這也是出於神的手，
論到吃用享福，誰能勝過我呢？傳道書2章24至25節。好啦，我哋頭先咧都有講過，諗下日常有啲咩我哋要做啊嘛，有啲我哋開心，有啲我哋鍾意做，有啲我哋唔鍾意做。咁我哋咧，不如咧將呢啲嘢寫低落嚟，然後我哋祈禱，天父爸爸幫我哋將我哋唔鍾意做嗰啲嘢，都可以變成我哋鍾意做嘅嘢。因為我哋做咧係天父爸爸畀我哋能力去做嘅喎，係對我哋有益嘅喎。呢啲事情咧，可能咧日後對我哋都會好有用，可能呢一刻我哋唔清楚啫。好。我哋咧再一次記下今日呢段經文金句咯喎，雖然咧有啲長，但係我哋嘗試記住啊。我哋其實咧所有嘅嘢都係從神而嚟嘅。我哋可能日常生活中有啲我哋唔想做嘅事情，但係我哋咧需要做嘅話，我哋祈禱求神讓我哋揾到當中嘅快樂，享受，好好咁完成佢。好，我嚟讀下今日金句啦，一、二、三。難道一個人有吃有喝，且在勞碌中享福，不是福氣嗎？我看這也是出於神的手。論到吃用享福，誰能勝過我呢？傳道書2章24至25節。我哋一齊有個祈禱啊！真係天父爸爸，求你幫助我喺每日要做嘅事情搵到快樂，就算係日常重複，可能會令到我哋沉悶嘅事情，求你幫我，因為佢讓我知道咧，呢啲事情咧都係能夠去為你而做嘅，去令到我哋嘅生活中咧可以去顯現出嚟，可以令你喜悅嘅。謝謝你聽我嘅祈禱，亦都謝謝你畀我今日認識到聖經入邊有一卷書叫做傳道書，當中嘅學習，可能我哋都會未必完全明白，但係都會幫助我哋嘅。禱告係奉主以得聖名字祈求，阿門。好，我哋記住咯喎，我哋能夠吃喝，我哋能夠生活，我哋一切都係天父爸爸畀我哋嘅。我哋咧要求天父爸爸，讓到我哋咧好好享受每一日，都好開心咁做每一件需要做嘅事喎。下次我哋再一齊讀聖經啊，拜拜。